外面无人，外面无声，外面是里面，永遠在變。噠噠噠噠，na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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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a，嘟嘟嘟嘟嘟耶哦耶。Hello，今集咧我哋咧邀請咗一位嘉賓嚟咧，同大家 case study 一下，即係一個修心嘅實戰經驗。咁我係詩詩啦，對面有 Kathy 同埋我哋嘅新朋友，我係 Candy，大家好。Hello，大家好。係啦，咁我哋就邀請阿 Candy 咧嚟到描述一下係最近修心遇上有啲咩問題，同埋我哋可以一齊傾下係點樣處理。咁其實事緣呢，就係最近我就工作上有啲場景轉換咗啦，咁但係其實我內心有啲感受呢，係我自己冇去覺察到嘅，但係somehow呢，宇宙好奇妙咁就安排一啲場景發生啦，咁發生完之後呢，就街到我去有一啲感受嘅時候，再 relay 翻切身喺個工作場景上面，原來係有關係嘅喎。咁同大家講下係發生緊啲咩事啦。咁事緣呢，我就去一間餐廳食嘢，咁呢有一對情侶呢，就隨手攞咗喺台上面嘅一啲外賣木筷子嚟用。咁但係其實間餐廳呢係有提供一啲可以循環再用嗰啲塑膠筷子啦。咁然之後呢，嗰個侍應姐姐呢，咁就即刻就同嗰個食客就講：你堂食呢係唔可以用木筷子嘅喎。咁如果用木筷子呢，食環署就會罰你2000蚊㗎啦。咁樣，咁我就看在眼裏，我就即刻上網去查究竟堂食係咪真係會罰錢呢？ check 完之後就發現其實冇呢個條例，咁我就同個姐姐講：咦，其實冇呢個條例嘅喎，點解你咁樣同個食客講啊？唔知啊，我聽人講嘅咋。我就已經知道，其實係個姐姐好唔滿意佢，隨手就攞咗佢哋要本身係外賣用嘅木筷子啦，就調戲唔鋸啦。咁跟住我就同佢講啦，我話：咦，點解你唔滿意？你唔直接去同個食客講，叫佢唔可以用咗你外賣嘅木筷子，而要講一啲其實唔係真嘅條例呢？咁然之後件事完咗呢，我都未即刻去 get 到呢一件事。但係咧喺再當日稍後啲嘅時間啦，我就去諗點解會發生一件咁樣嘅事，去俾我睇到啲乜嘢呢？我就 relate 翻，其實我職場上邊就係原來我好介意我啲同事點解唔坦白去講佢嘅感受。如果佢有一啲嘢係唔滿意或者係唔高興嘅時候，我會感覺到佢哋其實係有感受，但係佢哋唔選擇坦白同我講呢，就好似我覺得嗰個姐姐佢唔滿意個食客嘅行為，佢唔坦白去講，而要講一啲另外嘅嘢去嚇佢哋。咁所以呢一件事就會令我去反思，其實呢一個場景或者呢一件事，我對於唔坦白呢一樣嘢，別人對我嘅唔坦白啊，或者係我自己對於坦白呢件事有啲咩感受咯？咁其實 Candy 已經做得好好㗎咯喎，佢睇到一個外面嘅場景，然後即刻跳翻去自己嗰度睇下有咩提示。咁冇啊，幾好啊！咁有咩困惑，有咩需要解決？我諗個困惑位係我會喺呢一啲位置上面棘住咗，究竟我去點樣拆解呢一件事咯？咁可能我會淨係去諗唔坦白，可能係有啲情緒有啲感受，但係 deep down 究竟係乜嘢帶出我有咁樣嘅課題？咁可能喺呢一啲時候呢，我就會請教 Kathy 啦，去話俾我聽我要點樣去拆解或者點樣去睇咯。呢個有幾個位置嘅。首先你有啲 expectation 咯，你想人哋點坦白先？咩叫坦白與唔坦白先？佢講俾你聽嗰個 status 可能喺佢個位置，佢覺得自己已經好坦白噶咯。嗱，好似嗰個阿嬸咁樣，佢根本唔知自己內在係乜嘢，佢亦都未必係想講大話或者係嗰個，而係佢唔知點樣運轉佢入邊嘅情緒，唔知佢入邊發生啲咩事，所以佢運作嘅只係 based on佢可以運作嘅入邊嘅潛意識嘅 status， 即係話可能佢細個教佢嘅父母，佢係喂，你唔可以咁，你咁就會傷害咗人，係啦，或者唔係添啊，俾雷劈啊，或者警察叔叔嚟拉你啊，最叻呢樣嘅係咪先？咁佢根本潛意識有好多呢啲咁混亂嘅嘢，佢點會有真實嘅情況呢？至於係關於你睇到呢個啦，咁你係咪自己個底有少少 expectation？我要得到啲咩答案？
我諗再後來我去 deep down 去剖析我自己對呢一件事嘅睇法，就係我對於關係如果唔坦白，我會好唔 secure 啊！即係後來我再去褪後一步睇，我對於關係冇安全感，同任何人嘅關係，我覺得如果你唔對我唔坦白，我對你唔坦白，我哋就會越行越遠，我哋嘅關係就會越嚟越唔好，有一種好傷害嘅感覺，即係覺得如果唔坦白，關係就會唔好，好似畫上咗一個等號。所以點解我會咁介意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唔坦白？我諗暫時可能我會去睇到呢一步，同埋你頭先講得好好嘅一樣嘢就係我會再去睇就係我覺得佢唔坦白，但係 for 對方嚟講，其實喺佢嘅範圍裡面已經覺得自己係好坦白。未必係坦白與唔坦白呢個佢係自然運作出嚟嘅啫，係佢冇無意識地反應。Put it this way，我諗我喺呢一個功課或者呢一個課題上面，我覺得其實 deep down 會再有更加多嘅嘢去走出嚟，但係我諗我第一步要做嘅嘢，可能就係去睇一睇我對於關係，我對於坦白同人與人之間嘅關係，究竟對於我嚟講係啲乜嘢，或者係咩一回事先咯。首先第一層你入咗去，可能之前受過傷害，或者之前有人咁樣欺騙你，令到你嘅感情受傷害，你可以喺嗰個做切入點嚟入去嘅。好。明白。我又想問喎，因為喺 Candy 呢個 case 嗰度呢，佢同我哋之前集數有講到嘅會發生嘅嘢呢，好似唔一樣。就係佢見到個場景啦，但係呢，佢係冇情緒嘅喎。之前有講到話你要睇自己情緒，但係佢已經冇情緒，係點解呢？我哋做到咁上下呢，係嗰個情緒呢，係表面嘅情緒冇咁大嘅時候呢，已經去到第二個 level。至於第二個 level 就係，其實我哋玩人類呢，講情緒啦，跟住去到咁上下呢，去到再 deep 啲嘅時候呢，去到第二啲時間線呢，即係未必係人類，係其他 dimension 嘅自己嚇。嗰個情緒冇乜嘅，但係都有某啲能量會製造咗呢啲咁嘅 case 出嚟喺嗰個點咯。如果你冇睇到情緒有呢啲狀況嘅話，可以入去 feel 下個能量。關於啲唔同時間線嘅自己呢，我哋另外一集呢係專門講到時間線嘅。大家如果係唔係好清楚或者好好奇嘅話咧，都可以聽翻我哋另外一集講關於唔同時間線、唔同角色嘅自己。好，我哋翻返嚟呢度啦。恭喜你去到下一個階段，已經唔係處理人類情緒嘅階段嘅 Candy。咁你聽咗個 Kathy 咁樣講之後，你覺得你係好迷茫啊，定係知道自己要點樣做呢？其實會清晰咗嘅成件事。我諗收心more than情緒過後或者係未有情緒，我覺得個覺察力更加高嘅就係點樣去 find out 自己潛意識 deep down 究竟係發生緊啲乜嘢事，去剖析或者去研究一下自己身邊發生嘅一切係俾緊啲乜嘢嘅提示自己。其實我覺得幾有趣嘅，因為你喺呢個過程裡面更加了解自己啦，或者係更加了解人性，因為我哋係玩緊人類嘅遊戲，咁人類嘅遊戲就係玩緊人性，人性永遠係最 interesting 嘅地方，佢可以令你快樂，亦都可以令你受傷害，亦都係點解你選擇去做人，面對二元呢一樣嘢。當你可以褪下一步，放輕少少，有時有啲嘢唔使拿到咁實，自然個情緒冇咁大波幅，你可以停一停諗一諗嘅時候，你會發掘更多嘅自己。我覺得佢指出咗一樣好好嘅嘢，就係呢：好多人呢以為呢修行或者總之修啦，就去到某一個位就應該係冇情緒，好似好無情啊，或者係冇晒七情六欲咁樣嘅。但係我聽到Candy 嘅情況就係佢冇俾好大嘅情緒困擾啦，個人輕鬆咗啦，但係唔代表佢冇共情嘅能力咯。我咁樣形容啱唔啱啊？冇錯，你會更加體會到人情冷暖，但係唔會俾嗰個人情冷暖好困擾或者好影響自己，或者係
點解嗰個人會咁㗎？好得意一樣嘢，就算你俾人傷害，叫做俾人傷害啦，可能喺外界睇起上嚟，但係你會更加多嘅明白同埋理解，唔會咁 up and down 咯，唔會俾嗰個情緒支配住或者係牽住鼻子走，咁會睇人事物透徹啲，個人會好自然會舒服啲、豁達啲咯。我聽完你嘅分享咧，人生真係充滿希望。Kathy 你嘅修心路程係咪都係咁噶？有希望嘅。其實我想講一講，當你收到咁上下呢，你就會好包容一切。當你包容愛自己嘅時候，你會理解人哋點解會咁樣做，點解咁樣反應，同埋最重要呢，就係自己投射出去咁啊！你理解之後，其實好少呢啲事件會出現喺你面前嘅。係嘅，冇錯嘅。呢幾年都會見到自己嘅轉變，係好得意咯，覺得即係冇諗過自己都會有咁樣嘅大嘅轉變咯。非常好，咁我哋今集嘅分享就嚟到咁上下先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我哋嘅 channel。拜拜。拜拜。